Train Gordon 帶你去心目中最 underrated 嘅 cafe bar C108，因為見佢好少人講，其實 cocktail 好出色，佢哋最近新出嘅嘢食都好有驚喜。先至佢哋最近出嘅新 cocktail 呢杯 Cuba Cola， 我一定要推俾大家。佢係杯 Cuba Libre 嘅 twist， 但特別在於加咗苦瓜。呢杯嘢好神奇，佢個味好複雜，即係佢咧你會飲到好多層次，有入面有苦瓜啦，但係有飲到可樂嘅味啦，有甜味啦，然之後有啲花花地香嘅味，我覺得好有趣，一定要試。但係佢本身係清爽底嘅。中意 savoury 要試呢杯 Mironi， 佢係杯麵豉味 Negroni， 仲落咗煎茶煎。呢個個麵豉味都幾出喎，但係即係佢唔算好鹹，但係佢個bitters 啊加啲甜味啊，令到呢杯嘢好濃郁。不過想講呢度嘅 mocktail 超有驚喜，絕對係值得叫唔飲粥嘅朋友嚟飲。當然我會選擇加酒入去啦。呢杯 J&T 係杯茉莉花茶味嘅無酒版 Gin and Tonic， 呢個好清香嘅花味，好有味。我加咗啲酒落去，所以 perfect。呢杯 Pistachio Flip 就係用開心果奶加上班蘭蛋同香料，我就加咗啲 rum 落去。哇！呢個咧我本身以為會好濃味，但係飲落其實佢滑得嚟好爽啊佢，但係佢又有啲 creamy 嘅感覺，我覺得好飲又唔係好甜。佢哋最近仲出咗好多正餐嘢食，呢個左口魚南瓜 risotto 超正。如果大家揾地方飲嘢食嘢，唔好錯過呢度。